好啦，咁啊，跟住啦就去到第六條咯喎。咁啊，第六條嚟講咧，咁我哋而家啦就見到咧就係有一對嘅平行線啦，分別就係 A、B 同埋 C、D 咁樣樣嘅。咁當中咧就係而家呢一個平行線咧有一條嘅 transversal 接線咧就截開咗咧呢度有兩隻嘅角，兩隻嘅角。咁而呢兩隻角咧，我哋都會發現咧就係喺呢兩個十字路位嘅左上方出現，得唔得？左上方出現。咁即係話3B 同埋呢個2B 加35度咧，就會係呢 pair 平行線所夾出嚟嘅，同埋嗰條接線啦所夾出嚟嘅其中一組嘅同位角 corresponding angle。好啦，咁我哋講過啦，就話如果 corresponding angle 嘅話咧，咁啊其實咧就係話啦，呢一個同位角啦關係嘅有呢個咁樣嘅關係啦，咁所以導致到就係會係上邊同埋下邊呢兩隻嘅角咧個大細咧會係一樣嘅噃。咁即係話其實如果要解翻當中圖形入邊呢一個未知數 B 嘅話咧，首先我哋就話啦，將呢個3B同埋呢一個叫做2B 加35度呢兩隻嘅 corresponding angles 咧，我哋就 set 佢做一樣先。得唔得？3B 就會等於2B 加翻35度咁樣樣。好啦，咁啊，我哋咧就明白到，因為係同位角 corresponding angle 嘅關係啦，就會有以下呢一個咁樣嘅數式嘅關係嘅。然後將個 2B 調翻過嚟減，我哋就會有3個 B 減2個 B 等於35度嘅。最後一個 B 就會係價值35度咁樣樣嘅噃。好，最後尾第六條，留意翻本身咧，佢呢個位置部分啦，已經有一個嘅度數嘅出現啦。咁啊，即係話啦，我哋最後尾啦，就會話翻咧呢一個嘅位置，呢一個嘅位置啦，就會有一個叫做35度嘅，得唔得？35度嘅。好，咁啊，跟住啦，就去到下一個部分咯噃。咁啊，去到第7條啦。咁啊，第7條咧，而家我哋需要揾乜嘢㗎？就係一個叫 find the distance between 咧，就係呢兩個嘅 point， 分別就係 H 同埋 K 嘅。咁啊，留意翻咧，就話而家呢兩點咧，其實我哋唔需要運用翻咧，就係我哋啱啱學嘅課題啦，今個學年啦學嘅課題啦，一個叫 distance formula 去計咁複雜㗎。因為你明白到就係話而家呢兩點咧，大家擁有一個相同嘅 y 坐標4呢個數字。好啦，咁所以啦喺個直角坐標系統嚟講，咁就即係講緊呢兩點咧，就會係喺一個同一個水平線上邊嘅，得唔得？就係 y 等於4同一個水平線上面嘅噃。咁啊，當中咧就係 h 咧就會喺呢一個較後嘅位置啦 ，h 就係84，得唔得？咁另外咧 k 嗰一點咧就會喺呢一個較前嘅位置啦，就會係 k44咁樣樣，得唔得先？好啦，咁啊，再留意翻啦，就話而家咧，我哋需要揾翻就話，既然大家係處於同一個水平嘅出現啦，水平線嘅上邊啦，咁所以啦，如果要揾翻呢兩點之間嘅距離，其實即係講緊啊，要揾翻佢哋兩個嘅水平距離，而佢哋兩者之間個水平距離，我哋就會借助翻兩點嘅 x 坐標，做翻一個相減，咁我就會得出咧佢兩點之間個水平距離啦。而個水平距離就係將8同4做一個相減，我哋就會得出咧就係4個 units 嘅。得咪先？4個 units， 咁啊到此為止啦，咁啊就將第7條呢個問題咧就完成咗噶啦噃。好，咁啊跟住啦就去到第8條啦。第8條就會將會考到咧就係關於咧就一個嘅百分數問題嘅，咁啊呢個中一程度嘅問題嚟嘅。咁啊首先咧我哋而家咧就話啦 ，What is the 25% of 6,000？ 即係話啦，而家我哋有個數字叫做6000。6000呢個數字嘅25% 係幾多啊？咁我哋咧就會將6000呢個數字啦，直接就乘翻佢所佔嗰個嘅 percentage 25%。得唔得？好啦，咁呢一度啦，我哋都唔嘥時間啦，直接咁咯喎，6000呢個數字乘翻25%。好，最後尾我哋就會得出咧，就一個叫做1500嘅數字嘅，得唔得？咁換句話嚟講，第8條嘅答案就會係1500呢個數字啦。好，咁啊跟住啦，就去到第9條咯噃。第9條就考翻啦，關於咧就一個叫做啦係平行四邊形嘅面積問題嘅。我哋需要揾翻就係呢一個 ABCD parallelogram 啦，平行四邊形嘅面積。好啦，咁啊平行四邊形嚟講啦，個面積咧就會係底乘高啦，分別就係將圖形入邊啦，就係 B 嗰個數字，我哋話啦 area of 呢個嘅平行四邊形 ABCD 就會等於翻佢嘅底邊 B 啦，乘翻佢嘅高 BH， 得唔得？好啦，咁其實題目咧，與此同時啦，其實都俾咗資料我哋㗎，就係話俾我哋聽，當 h 等於10，b 等於12，咦，即係話有一個特定嘅數字嘅噃，咁我哋咧就見 b 代翻12，得唔得？而見 h 咧就代翻個10字落去，就即係12乘10嘅啦噃。然後12乘10嚟講，我哋就會得出120個 cm square， 咁唔需要寫單位啦呢個位置，因為本身咧都俾埋我哋嘅啦噃，咁所以咧答案就係120個 cm square 咁樣樣嘅。好，咁啊跟住啦，我哋就再睇埋第10條啦。第10條後邊啦噃。咁啊，第10條嚟講啦，而家一開始咧，我哋 given 咗咧就係兩個嘅 ratio 啦，而呢兩個 ratio 之間係存咗一個相等嘅關係嘅。好啦，佢係咁樣講嘅，1比2就會都係 A 比4嘅時候，咁A 要都係幾多咧？咁我哋留意翻啦，首先就係左手邊呢個 ratio，第一個比例數字2
就對翻就係阿4嘅。好啦，由2呢個比例數字變做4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咧就要乘2倍，2如4啦，我哋先會變到第二個比例數字4咁樣樣噶嘛，得唔得先？好啦，咁所以我哋有理由相信由呢一個比例數字1要變做 A 呢個數字嘅話咧，亦都係相同地要倍大翻2倍，我哋先可以得出咧就係 A 呢個數值嘅。而1倍大咗2倍之後，我哋唔難發現 A 咧就會係等於2呢個數字嘅噃，得唔得先 ？A 咧就會等於2呢個數字嘅噃。好，咁啊先講翻第10條頭10條先啦，咁啊接住落嚟咧就會去到11至15條咁樣樣啦。